Hello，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 KV 嘅筍盤頻道啊。咁今期咧又嚟到我哋呢個老地方啦，花樣年別樣城啦。咁呢度咧就60座大型屋苑啦，非常之成熟嘅一個屋苑配套，因為佢啲街鋪咧全部開齊嘅。咁我哋身後呢嘅話咧就側門啦，隔離有個超市啦嚇。咁呢個目前呢區咧就分1期、2期、3期就喺埋呢一齊嘅。咁今期呢個筍盤咧就喺2期嘅，因為一房一廳呢啲細單位咧只有2期先有啊，得幾座嘅啫嚇，所以數量都唔多。咁今期呢個筍盤咧價單4000蚊都唔到，並且咧係業主自己裝修自住嘅呢個標準嚟裝修嘅，我覺得個裝修都幾 OK 嘅。並且咧個景咧望出嚟咧都非常之開揚。亦都可以望到我哋斜對面嘅呢個惠陽汽車客運站啦嚇，咁啱咧就係呢一座啦，望落嚟都非常之靚仔啦。咁點解話佢60座咧？因為佢呢度分5期嘅，我後邊呢度1、2、3期啦，咁對面咧其實仲有4期、5期嘅，不過全部都係大戶型嚇，2房啊、3房、4房或者5房嚇，全部都係大積嘅嚇。咁呢度其實生活咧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首先講翻個交通先啦，咁我哋呢度行到對面咧，行1、2分鐘啦，就可以有直到羅湖關口嘅大巴。因為呢個全程咧就個零鐘到啦嚇，飛價45蚊，45蚊嘅飛價都，如果成日坐咧，可能會覺得有啲貴啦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呢度亦都有直達到地鐵口嘅公交車嚇，65歲以上嘅長者咧就免費嘅嚇，所以有興趣嘅不妨嚟呢度了解下呢個實地嘅一啲情況都 OK 嘅。咁我哋講翻，除咗我哋交通啦，我哋落樓啲街鋪咧都配置咧都係非常之齊全嘅，買餸啦、食宵夜啦、早餐、晚餐、午餐啊，全部冚唪唥齊全，而且種類繁多，咩麥當勞啊、coffee shop 啊呢啲啊、燒烤啊、火鍋啊呢啲全部都齊嘅嚇。咁再加上咧，我哋去翻我哋嘅商圈啦，即係我哋呢度去翻我哋好易多呢個商圈啦，即係印象會呢啲商場啦，其實拖架車。講緊其實都係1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亦都KV 呢度成交咗，都有啲客人喺度住緊嘅，其實都有啊。一般嚟得呢度咧，其實養老自住非常之唔錯嘅一個選擇咧，10零萬嚇，可以上會可以上會嘅嚇。如果有興趣嘅，不妨加下 KV 嘅 WhatsApp 啦，或者 WeChat 59303876啦，亦都可以直接 call 下 KV。諮詢翻你嘅問題都係冇問題㗎 ，KV 都24小時在線嘅。咁如果你近期咧對於我哋惠陽大亞灣啊有興趣買啲10零20萬啲單位嚟養老自住嘅，不妨訂閱翻下 KV 嘅呢個頻道啦，亦都可以加翻下 KV 嘅 WhatsApp 嚇。咁我哋廢話唔多講啦，我哋上個單位度睇下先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呢個單位呢度啦，咁可以見到啦，門口放咗個鞋櫃仔嘅，你唔中意嘅可以擺入邊都有位嘅嚇。咁可以見到啦，好好風啊，個連咩都隨風飄蕩。咁呢個門咧都呢啲襟用嘅呢個門嚇，呢個幾實正嚇，睇個外觀都非常之靚仔啦嚇。咁我哋嗱入到嚟啦。咁入到嚟咧，呢度咧就成個廳嘅位置啦。所有牆身就業主應該係誠心買嘅，又重新執過下啦。咁最主要呢個地板咧就唔使再執噶啦嚇，非常之靚仔，80×80嘅呢啲大磚睇起身都非常之大氣。咁啲家私咧，梳化啦，呢個叫食飯台嚇，我哋食飯台電視就咁樣，佢嘅格局咧就亂擺嘅，我覺得嚇。咁後期你電視咧可以放呢度，將個梳化放呢邊。放呢邊 OK 嘅。咁如果你係中意想令個廳大啲嘅，個梳化咁樣擺，換翻個長即係正長方形嘅梳化都 OK 嘅。咁咧呢邊咧就擺食飯台咧，咁呢邊咧呢個鞋櫃就整個隔離啲啦，整個隔離啲呢度咧整個電視櫃都 OK 嘅嚇，OK 嘅呢個咁樣擺，我覺得就正啲，是正啲啊。咁有個空調仔啦，客廳都有個空調。咁呢度咧就我哋生活露台啦，熱水爐。燃氣錶呢啲又齊啦，啲欄杆全部都封埋啊！個洗衣機哇，呢個大眼雞呢個就應該係都幾應該襟用嘅呢個燃氣嘅住宅單位嚟㗎。呢個露台咧就晾衫都好好風都好好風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有個雪櫃喺度啦。咁睇翻我哋呢個有個廚房啦，開個燈先啦。咁呢個廚房咧就爐頭抽煙嘅呢啲廚櫃又齊㗎啦非常之靚仔呢個。咁呢啲櫃咧有個啲置物架、置物嘅空間，放啲碗碗碟碟呢個 OK 嘅。後期唔中意就換成呢個嗰個叫
消毒櫃都 OK 嘅嚇。咁呢邊咧就咁啦，呢個有個大窗，就隔離咧就我哋露台啦。咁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呢個廁所嘅位置啦。嗱，有個呢個叫坐廁啦，有個窗嘅，打開嚟咧真係非常之好風嚇，我唔知感唔感受得到，非常之斜風呢度有呢個星盤啦，呢個洗手盆都係新淨嘅嚇。咁呢度咧就OK 咯，我覺得OK 嘅。咁最主要咧就我哋呢間房嘅位置啦，有個定制嘅一個大型嘅衣櫃啦，個門啦咁呢度咧就製到張米八床呢個衣櫃睇起身就非常之 OK 啦放嘅嘢非常之多仲有個空調仔喺度啦，啲牆身都 OK。咁最主要咧就係我哋呢個非常之開揚嘅呢個視野啦。嗱，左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惠陽汽車客運站啦，可以直到羅湖關口嘅。咁前面咧有個好高嘅寫字樓咧，就係我哋嘅惠陽呢個酒店啦嗰度就行政服務中心啦。右手邊咧就我哋鳳凰山啦得閒嘅話茶餘飯可以爬山都OK 嘅咁呢個單位就睇晒啦。我睇下呢個都係景啊非常之 OK 啊。今日有啲陰陰地嘅，可能晏晝咧就要落雨噶。咁呢度咧上面仲做咗一個吊櫃咁如果唔夠高嘅朋友，其實都擺唔到啲咩，要有個梯仔喺度好啦，咁今期呢個筍盤咧就睇晒㗎啦。住宅單位70年產權嘅，大家可以放心，可以通到燃氣物業費咧亦都係平嘅，個幾蚊嘅啫一個幾蚊。你呢個積嘅話，計埋呢個積43平方，都係一個月50-60蚊到啦，60蚊左右非常之舒服，攞嚟養老自住嘅話，而且又好風有露台啦，係咪先？啲嘢基本就唔使點執嘅，基本上可以做到拎包入住，搞下啲衞生 OK 嘅，買翻啲自己中意嘅家私電器就 OK 㗎啦，就拎包入住啦。價單咧4000蚊都唔到，17總價咧173000嘅，可以上會嗱。如果有興趣嘅，不妨嚟睇完之後咧有興趣嘅再傾下，同業主都冇問題嘅咁我哋呢度咧今期呢個筍盤咧就睇睇啦，仲睇緊條片嘅朋友咧記得同 KV 點翻個 like 咯。如果有興趣嘅，不妨加翻去 KV 嘅 WhatsApp 啦，或者係 WeChat 59303876睇樓免費專車接送咁KV 喺呢邊咧新樓二手樓租盤以及裝修，其實 KV 都有做反正 KV 實冇錯咁我哋下期見啦喎，拜拜。